咁啊嚟咗嘉湖山莊一期酒店，咁個雙人房咯，話 upgrade 咗，咁係有雪櫃仔啦，咁啊有水喉啦、廚房啦、廁所，咁啊有個浴缸添啊，都可以嘅浴缸，不過要省咯。跟住就雙人床呢個佢話 upgrade 咗，有個廳仔，咁啊有個一廳一房，即係一房啦，呢個係雙人床、電視機、餐台仔，呢個係開放式廚房，係咯。咁就個觀景好靚啊！仲有呢邊仲有個梳妝台，有梳妝台。呢度係望到落去咧，嗰個天水圍運動場咧，前面就係天水圍運動場啦。咁嗰邊就係天耀村啦，咁啊白色呢一棟咧就係嘉湖山莊，咁啊嗰邊就係天慈村，咁啊跟住泳池啦，呢度睇得好清楚，呢個係天水圍泳池，咁啊隔離就係天水圍體育館。泳池隔離就係體育館啦，呢度就係隔離體育館啦。咁下邊有籃球場，呢個係天水圍公園嚟㗎。呢個就兒童遊樂場，好大㗎。我哋依家喺18樓啊，所以睇得好清楚，觀景好靚。嗰頭就係啦，去好遠嗰頭就係元朗㗎啦。嗰邊係元朗啊，最尾嗰邊係元朗區啊。咁啊，最右邊嗰邊最右邊最篤嗰頭就係屯門區㗎啦，係咯，係咁多。